進和工程對呢個主場尊貴隊下半場就嚟完咯，唔知會唔會打成平手，定係尊貴隊主場話事呢？不過波係完嘅，可能邊邊完場都未定呢。哎呀，話口未完，尊貴隊又插水咯，進和隊有機會啦，12碼，進和工程快出永冇甩拖嘅收哥，好，收哥準備就緒，非常之有信心啊！尊貴隊都唔弱，出動龍門把陣，把守自己嘅龍門，收哥嚟個趙志強嘅猛虎射球，哇勁啊！進和工程對尊貴隊2-2打成平手啊！收哥真係發揮得淋漓盡致，一腳完美嘅金球冇得頂啊！果然係公司嘅金球員啊！講下呢個球員先，收哥就好似公司嘅維修部咁，喺公司負責維修嘅。客戶進場之後，如果發現有問題，都會揾佢幫手。就算過咗保養期啊，發現仲有啲潛伏嘅問題，佢哋都要負責繼續維修。地盤有難題，例如好似漏水，又或者啲比較特別嘅工種，維修部都會盡力協助。總之，維修部為大家踢出一個金球，成為每場嘅 MVP 啊！